Hello，大家好，又係我高 B 哥啊，係時間提醒大家飲水啦，增添智慧，增添水分，智慧如水啊！好啦，嚟到錄片時間啊，2022年嘅4月21號啊，而家係晚上6點，睇下先吓，6點49分。高 B 哥一陣間約咗人咧食晚飯。好耐冇試過出街食晚飯，有朋友咧居然咧特登咧，因為今日咧解封啊，約咗咧就一間酒樓，咁咧就有一張4人台，咁佢話喂，唔係啊，好好啊，同個經理講咗今晚要食好嘢慶祝下，所以咧個銀碼夠，俾間房我哋4個人啫，哇咁正，咁啊好啊，黐飲黐食我最叻噶啦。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咧？高 B 哥咧喺年幾兩年之前已經話過俾大家聽，我好鬼為食嘅，真係好為食嘅，唔係講笑啊！哎呀，所以今晚又咧黐飲黐食，正啊！喂，好啦，講完啲開心嘢吓，卒之咧可以咧放鬆翻少少。但係放鬆還放鬆下，大家咧自己咧喺個抗疫上邊咧都做足晒佢，希望咧就唔好咧因為咁樣放鬆咗咧就反彈啦，係咪？咁啊逐步嚟噶啦，跟住落嚟咧，如果咧唔太誇張過分嘅話咧，睇下可唔可以解封啊？究竟咧同國際通關先咧，停國內通關先咧？呢個咧就要再研究一下，到時先同大家再討論，好嘛？好啦，咁啊講翻咧呢排咧唔知點解咧，喂好多人成日喺度講移民喎，我自己嘅感覺係咁下，我覺得有啲文宣嘅意味喺裏邊，即係咧實在咧冇乜理由突然間湧咁多出嚟。嗱，自從咧喺2個禮拜前度啦，咁咧有一個咧新加坡嘅電台咧就做咗一個訪問，就講關於咧香港人離開香港移民噶。咁啊，佢嗰個訪問咧，主要咧就喺英國嗰邊。咁啊，嗱，講咗出嚟咧就好凄慘啦，係咪？一個咧就老師，阿太太係做老師，咁啊先生咧就係巴士司機，咁啊2個人咧揾6萬蚊到啦，6-7萬咁樣啦。咁啊喺香港咧過生活咧又唔係話好，但係亦都唔會講得好差嘅。咁啊過到去咧就好多問題，好多拗撬啦。咁啊事又與願違啦，所有嘅嘢都不似預期，咁所以咧就衍生咗好多嘅問題。咁啊自從嗰個影片出咗街之後咧，好多人咧就談論呢樣嘢。咁當然有一啲人咧就係用一種咧即係落井下石嘅心態去講啦。有啲人咧就覺得咧即係唔想講嘅，因為自己可能分分鐘咧都計劃緊要移民，咁啊搞到佢都心大心細咁樣。呢啲咧我硬係有啲文宣嘅感覺啊，唔想你哋過去啊，唔好再嚟啊，所以咧揾人咧乘機咧做一啲咁樣嘅影片。嗱，跟住咧有個才子啊，成日咧自詡咧自己咧就喺英國啊好叻噶，知道晒好多嘢啊，英國人啊乜都叻，乜都好，乜都係啱噶。又有咧紳士風度啦，又有黑色幽默，又有傳統，又乜都有。咁啊，當然呢啲係佢講嘅啫。今時今日嘅英國同當日嘅英國係兩樣嘢嚟噶啦。不過佢咧喺呢一部分咧，我又好欣賞喎。點欣賞法咧？佢成日喺佢啲文章啊，喺電台嘅訪問啊，佢都同你講噶。嗱，唔係人都啱移民噶，亦都唔係人都啱移嚟英國噶。講真嗰句，你冇乜錢啊，真係唔好嚟啊！嚟英國咧，有好多嘢要變化噶。天氣又唔係咧，好似香港咁噶。咁啊，跟住咧凍起上嚟咧，真係冰凍噶。成日咧陰天啊，嗰個即係心情都冇咁好啊。嗱，個文化又唔同噶。好多嘢。講完一大輪咧，感覺上咧佢真係都係咧，我當佢出於善意咁提醒，就話唔係人都適合移民噶。嗱，佢真係噶，佢不停咁喺佢啲文章都咁樣講嘅，叫人哋咧諗清楚先好去。咁唔知係咪驚影衰佢啊嚇？因為的而且確咧，佢有啲文章咧，感覺上佢講到咧，好似係影衰咗佢咁樣噶。咁啊，無論如何，連呢啲咁嘅人都叫你唔好去喎，點解嘅咧嚇？即係我好懷疑喎。好啦，咁啊完咗嗰個之後咧，跟住咧就到講台灣啦。哇！咁呢排咧又係咁喺度煲緊喎，就話啲手足啊過台灣啊，好陰功啊，俾阿蔡英文利用啊。嗱，
舊年咧有成萬幾人咧過去，比起前一年咧5000幾人咧多咗1倍有多。但係啊，喺呢個咧2020年同埋2021年咧，分別咧真係入到籍啊，真係叫定居喺台灣嘅咧，得個千幾人啫，千幾人呀嚇 ，OK，咁啊兩年都係得千零人，咁啊嗱，台灣有分開咗嘅喎，有分開咧旅遊、學生、商務簽證，另外一個咧就係咧好似係即係旅遊同埋學生啦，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咧就商務或者咧係投資移民，類似啲咁樣嘅，就未正式咧攞到嗰個定居權身份證啊所謂。第三個咧先係真真正正咧入咗籍咧就台灣人咁樣噶，咁啊得個千零人，一年先辦到千零人，究竟有心做定係冇心做㗎？咁啊好啦，咁啊跟住講翻咧當地嘅生活。咁啊，台灣就梗係應該容易適應㗎啦，係咪？咁啊，最多都係適應下啲語言啫。但係又唔係喎。成日講台灣咧最美麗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咧人情味啊嘛。佢哋嘅人啊，台灣嘅人嚇，但係咧唔知點解手足硬係遇到嗰台灣人咧，就唔係對佢咁好㗎。咁甚至乎咧有好多歧視。咁佢就話咧打電話去咧台灣嗰個官方嘅機構嗰度協助香港人嗰度，咁啊投訴，咁啊台灣嗰邊個機構咧就話我知悉㗎啦 ，OK，咁我哋會同你辦理，不過咧好似咧就冇咩進展咁樣，咁啊尤其係咩咧？尤其係咧佢哋嘅身份係比較特殊啲，所以咧佢哋咧成日都揾唔到工作做。嗱呢個咧。包括喺台灣亦好，包括咧喺呢個英國亦好啊，同樣地嘅情況都係咁噶。咁所以咧，捉襟見肘啊！成日就話，喂，已經唔係帶得錢多過去噶啦，係咪？講真嗰句，大家都知道咧，大部分嘅人啊，唔係少部分，大部分嘅人咧過去台灣同埋英國移民嘅咧，都係咧嗰班咧叫做19年嘅社會運動參與者啦，係好嘛？嗱，因為咧佢哋未必真係黑暴嚟嘅，真係做黑暴運動嗰班黑暴嘅行為嗰班人咧，我會直接咧指佢哋係黑暴。但係呢一班咧有啲咧可能唔係嘅，不過咧都係有啲推波助瀾噶啦，可能做下啲塘邊鶴啊，人講佢又講，人嗌佢又嗌嗰啲啦，但係喐手啊唔夠膽咁樣，嗰啲都有一大扎。咁當然真係又有黑暴走咗過去啦，明嘅暗嘅都有，係咪？好啦，咁啊走到過去之後咧，喂，不似預期喎，尤其喺台灣咧，真係好陰功。咁啊，我又見到一啲影片咧影翻出嚟，又話哇台灣好鬼落後。咁啊嗱，我唔知大家咧對台灣有幾熟悉嚇。如果咧你淨係下下咧都去台北嘅話咧，咁咧你唔會見到咧成個台灣咧有幾落後嘅。台北咧算係 OK 㗎。但係咧，如果咧你去到其他嗰啲地方咧，相對地嚟講啊，淨係講相對地啫，係的而且確比香港咧係落後少少嘅。咁但係呢個落後其實又唔係咩太大嘅問題嘅。高 B 哥咧成日喺東南亞度遊走咧，我都見到好多地方咧。講真嗰句，唔係即係咩啊，咩都下下揾香港嚟做藍本就叫做咧咩叫先進啊嗰啲成，而係咧。佢哋都有佢哋自己個民情啊、文化嘅需要啊，咁所以咧唔係一定要話咩都係高樓大廈、玻璃幕牆啊咁樣先至叫做咧係先進嘅。不過咧台灣咧好多問題嘅，佢哋咧過咗去短短年零兩年咧就經歷咗咧幾次嘅地震，咁啊對於香港人嚟講咧地震係好陌生嘅一件事嚟噶，咁所以有一啲咧都真係驚。你要諗一諗喎，你唔係去嗰度淨係旅遊一陣間咁多嘛？你諗住喺嗰度住，你喺嗰度過世噶啦嘛？如果咁樣地震法係咪真係自己由細到大都冇一個咁樣嘅訓練啊，或者咁樣嘅心態嘅準備嘅時候係啱自己呢？好啦，咁啊除此之外呢，台灣停電呢排咧點樣搞乜？停咗唔知9次電啊，4次啊9次啊，哎呀停電停到咧飛起，咁啊好多麻煩事啦，喺香港根本絕對唔會發生啲咁樣嘅嘢，好偶然一次半次已經俾人鬧到癲嘅，咁但係咧就佢經常性。最慘就係咩咧？最慘咁佢都真係想知道下個原因㗎，點知咧民進黨嗰班出嚟解釋嗰班人咧，全部都係講廢話嘅，應該係話有隻雀啊，隻雀又要停電，咁啊有隻雀啊真係有機會會停電嘅，但係停得咁密啊，真係離譜咗少少咯，係咪？好啦，咁除此之外咧，原來咧佢發覺咧喺台灣咧
真係冇言論自由，呢下我先驚訝啊嘛！居然訪問到佢哋話呢，原來真係噶。如果咧你行埋去嗰班咧支持民進黨或者咧嗰個地方啊支持民進黨嘅人呢，你唔好話你支持國民黨啊，你只要唔支持民進黨啫，都已經大鑊到爆噶啦。咁佢話我哋都係初嚟報道，講真嗰句，我哋真係唔知頭唔知路。但係有啲嘢民進黨真係做得唔好嘅，我哋梗係照噏噶啦。咁你知嗰班咩人嚟啦？係咪？哎呀，一噏啊，俾人哋封殺佢咁滯啊，趕佢走啊，唔好再俾呢個喺呢個人咧喺呢個區度住啊，唔歡迎你啊，滾翻香港啊，嗰啲咁樣嘅嘢，全部都出晒嚟。好啦，咁啊，有啲人就話唔係喎，台灣人好中意香港人嘅喎，好友善喎對香港人。咁啊，但係咧呢班手足咧講翻出嚟咧又唔係嗰回事喎。原來你去旅遊嗰陣時候就係咁嘅，去到嗰度咧爭飯食咧就唔同講法啦。咁所以咧又有出咗就話喂，唔係啊，你睇我好，我睇你好嘅咋。好啦，咁啊跳翻去英國嗰邊咯。跳翻去英國嗰邊咧，我諗咧佢哋最難頂咧就係第一個天氣啦。咁凍嘅天氣，跟住咧自己咧個荷包啊有限，所以咧又唔能夠開暖氣。咁啊，哪怕咧係當地人都好啊。當地人都話咧唔掂啊，真係加得太恐怖啊！120磅加到上去300磅，真係好難頂啊！好高嘅使費。咁啊好啦，咁跟住咧，除咗呢啲之外咧，天氣唔舒服啦，係咪？成日都好似濕濕噏噏咁樣嘅狀況啦。咁跟住咧就地方好大啦，咁啊唔係有錢嘅話唔會有車啦，即係下下要用公共交通工具。當佢哋用公共交通工具嘅時候咧，佢就知道香港有幾好啦。落地鐵啊，而家都仲未有啊呢個叫做電話嘅上網嘅 signal 噶，冇噶。而家約翰遜話計劃喺今年年底啊，盡量喺邊條線度開通4G 同埋5G 嗰個咧信號啫。如果唔係啊，唔好意思喎，你啊習慣下而家個車廂嗰裏邊咧睇報紙啊，或者你係睇書啦。嗱，英國人咧好習慣噶，但係你香港人喺地鐵裏邊收得慢啲都鬧啊！唉，對唔住啊，真係咧又委屈咗你。好啦，咁啊再加埋咧食物嘅唔適應啦。咁佢哋話咧喺英國咧要買唐人嘅食物咧，其實唔係冇辦法，都有辦法，不過咧都幾貴下。咁所以咧唔可以咧成日咁樣食法。咁啊揾工先真係真正最大嘅難題。咁上次嗰個影片裏邊都有提到啦，一個做餅嘅廠。居然裏邊咧又有咩前區議員啊，又有咧做醫護啊，係好多種唔同嘅職業，全部咧都係紆尊降貴啊，走落去咧去做呢啲工作噶。咁啊，有人咧就走去做郵局、做分信咁樣噶，全部都係紆尊降貴。咁啊喺香港好地地有份工，高薪厚職就唔做，就要過去嗰邊咧捱女仔，都唔緊要啦，都唔緊要啦。最慘係咩咧？最慘咧，佢哋以為冇嘅嘢，即跟住好快就發生，就係呢個種族歧視。唉，真係好慘啊！有個老師啊，好叻啊，臨過去之前咧，已經喺個香港咧穩定份咧教師嘅工作，過到去英國嗰邊咧落地都冇耐啦，跟住咧就已經開始啦，佢嘅老師嘅生涯。OK， 老師嘅生涯。但係點知咧教咗幾日咧，跟住就話佢唔適合啊，又或者咧唔知佢做緊咩啊，咁啊叫佢拜拜。嗱，呢啲所有嘅事咧，近排咧都喺報章雜誌裏邊啊，或者咧喺啲 YouTube 頻道裏邊咧不停咁樣煲。嗰邊個咧就唔係諗住有心咧，將逐個新聞咧讀俾大家聽，講俾大家知啊，而係咧我咧發覺咧係成個形勢咧好似咧有啲特別，好似咧感覺上咧有啲文宣嘅感覺。即係個文宣今次咧就係反其道而行，就叫你唔好去，唔係去啊！嗱，包括台灣亦好，包括英國亦好，都係一模一樣噶。嗰個其中一個咧 KOL 佢就話嗱，你香港人嚟到咧就要融入翻呢度嘅社區，唔好咧成日都用咧香港人嗰個標準，你自己嘅心態嚟到話人哋啱與唔啱。嗱，呢度咧嗰個公務員嘅辦事效率係咁樣嘅，做咩事咧都要搞成日先搞完嘅。
咁你啊唔好覺得就話，明明10分鐘嘅嘢，做咩要搞咁耐？嗱，適應下啦。佢咁講個意思就係將就下啦，細佬係咁噶啦呢度。你啊呢樣投訴嗰樣投訴啊，轉頭話拚鬼咗你走啊！咁啊，實際咧原來都係好少人咧係真真正正留喺度咧，可以咧叫做入到籍。不過嗱咁樣先講啊嚇，坦白咁啊呢度講緊咧就係話5+1啊嘛，即係話起碼住完5年再定居多1年咧先至有機會攞。而家咁早，言之尚早啊嗬。不過死人約翰遜啦，走去搞個非法移民啊！喂，唔掂喎，送你去盧旺達先咁。哇，嚇到嗰班手足咧，手騰腳震，又揾唔到嘢做，又租唔到樓，跟住咧窩居喺一個地方，或者同人哋去分，咁啊跟住啊喺度拗，而家喺度反思緊啦，究竟我哋喺度做緊咩嘢？點解我哋要過嚟呢度做咩？我哋為咗咩？吸一下好自由嘅空氣，但係我哋所有嘅壓力就轉移咗喺生活上邊。以前咧香港開口埋口咪阿媽，開口埋口咪話喂，冇嘢啊，叫幾個 friend 出嚟拆掂佢係啦，一人5嚿都有幾千人啦，啱唔啱啊？喂，而家嗰邊叫天就不應，叫地就不聞，咁啊好啦，人性嘅表現咧就全部出晒嚟。個老豆老母賣咗層樓俾錢佢移民英國又有啦，靜雞雞唔出聲到臨走嗰日先至同個老豆老母講話我要走啦，移民又有啦，過到去跟住又話咧生活咧好難頂，捉襟見肘，所以咧就唔再俾家用咧佢屋企人啦，又有啦。嗱，呢排枕住都係煲呢啲咁樣嘅新聞嗬，所以啊個邊個咧覺得咧，喂我啊覺得有 QK 啦。冇理由咧，突然間咧攏埋晒一齊嘅。雖然咧，即係好多時候媒體即係真係中意咁樣做嘢，但係啊，而家烏克蘭事件又係咁嗱。烏克蘭事件就仲好笑。約翰遜就話得啦，冇問題啊，我打開大門啊，我應承咧收10萬個難民，10萬個啊。但係咧聽講咧，去到上個月為止咧，總共咧即係嗱2月尾發生噶嘛，係咪？2月24號咧就係第一個軍事特別軍事行動嘅第一日。2月24，唔係一開打啲人即係走嘅，咁可能去到3月頭走咁先算啦。2月尾3月頭啦，總之去到3月份嘅統計咧，總共啊英國啊收咗幾多個難民啊？哇，10萬個位，收咗好似千零個難民。唉，講一套做一套，表露無遺啊！唉。難為啊！今日咧仲有報章雜誌幫手煲咧，就話咧嗰個新加坡咧嗰個導演啊，個女導演咧就話我哋唔係想咧將做個影片出嚟咧話俾人聽咧佢哋有幾慘有幾慘，而係咧我哋想表達嘅係啊，為咗咧要呼吸一口自由嘅空氣，選擇自己想過嘅生活，佢哋啊不惜一切，好有勇氣咁樣咧行呢條不歸路啊！所以咧佢嗰套影片叫做 One Way。不歸路啊！究竟係好有勇氣咁樣去行呢條不歸路啊，定係嘥氣咁樣行呢條不歸路？轉個頭又數翻嚟香港啦！你哋身邊有冇啲咁樣嘅人啊？有冇啲咁樣嘅事啊？有嘅話 send email 嚟俾高 B 哥，又或者咧喺下邊留言，同其他嘅網友一齊去分享下，好唔好啊？OK，高 B 哥講到呢度啦，留翻俾你哋講。我自豪，因我多角度思考，晏啲再見，拜拜。